食屎啊！呢條友又係嗰啲 JW 嗰啲夾硬拖撚住個分，跟住係咁玩達瑞斯又屈人機，我邊有跟住硬拖住啫，好認真打㗎，好冇？條友玩達瑞斯係 carry 嘅，跟住玩咩雷文夾硬雷鳩人，玩牙叔，場達瑞斯廿幾殺。啲樹人玩得幾好啊，唔錯，係一個人雷撚輸啊。屌隻達瑞斯14000幾蚊咯，我得9000蚊咯，我同對面中路都係得9000幾蚊咯。仲唔係佢一個人雷撚輸，佢9000幾，14000幾蚊咯。跟住你13000幾蚊，即係達瑞咪15000幾蚊，差唔多啊。但係佢係9000蚊打14000幾蚊咯，點打啫？4件幾3件幾裝打2件裝，輸成件蝕1件幾裝。幾個啦？5分啊！屌！所以玩呢個係幾好玩。呢個排位唔好玩啫。升降機咁款。排位嘥時間咯，玩呢個排位，唔玩真局冇得贏，亂咁玩嘅。隨機嘅啫嘛，突然之間又爆整一鋪唔知乜撚嘢唔識玩嘅鷹，跟住突然之間又玩咗達瑞斯啊，1打10啦。嗰啲係自己唔想分，跟住有兩隊人都上唔到分嗰啲，唔知喎，唔知想點，唔知有乜意思。要上到分，除非你勁過嗰啲唔係啊，扮佢上到去都贏唔到人㗎啦，咁不如練下鷹算啦。達瑞斯佢心諗，勁嗰啲傑西屈我機，我不如喺低端場。你輔助喎。我輔助啊，好。變咗卡馬先。哇！小妹會小丑突破㗎，我諗下。幾好喎呢樣嘢。喂，呢隻真局 ，OK，勁。